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場繼續玩香港麻雀血戰嘅，咁啊換3隻，咁比較多童子啊，咁我就換緊啲萬子索子出去，咁啊攞翻隻3筒翻嚟嘅，比較有用嘅牌就係，但係副牌就其實唔差嘅。咁啊下家做萬子，咁啊有萬子我就嗱聲打出去先啦。上家打咗隻卡窿2筒俾我，咁我就上咗嘅。大家就索子，咁啊入咗隻8筒嘅，咁啊副牌就越嚟越整齊嘅啦。咁啊摸多咗隻6筒嘅，咁啊易啲上牌嘅係，咁啊上家就碰咗3索，跟住我摸多咗隻8筒嘅，咁啊上家打6筒咧，咁我就選擇咗上4、5、6嘅，因為依度碰隻上隻都可以叫到戶嘅。咁啊依度咧就摸多咗隻8筒，咁啊下家即刻打隻5筒俾我搞掂咗嘅，咁就8番。